阿大表你嗰日俾嗰啲茶葉咧，阿佬攞嚟飲，佢話啊飲完冇咳喎咁啊。一包包嗰啲啊。一包包嗰啲咧，裏邊有好多細胞嘅。哦，即係講話嗰啲乜嘢啊嘛，咩菊花啊，係啊，菊花嗰啲。佢哋唔知幾好啊，艷紅啊，嗰個酸啊，唔知幾唔知話，哇咁皮膚啊，一粒粒成啊，飲咗心啊正啊。我話好似過期啫喎，嘿咩過期啊？未過期，未過期。未過期啊嘛？你又我幾包翻去公司沖啦，咁啊。而家現金唔係嗌攞咯。咁啊佢，我話派家叔咪你。佢飲完，咦冇咳喎，得喎呢啲嘢。清熱啊嘛。佢咳啊啱啱。係啊。清熱啊嘛，即係。我都攞嚟煲嚟飲，我都係沖嚟飲，有時後尾我話整包俾我飲下，我都飲咗。哇散晒。點啊？嚇？食得飽啊！食得飽啊！你真係叫食得飽。有嘢你食啊？唉，你唔好搞啊！嚇，預咗你啊！哇，好飽啊！真係飽。你唔食啊？俾阿林哥食埋去啦。我入所謂啦，即係你仲夠阿滔滔喎，嗰度有。啱先。阿滔滔唔夠你嚟喎。滔滔啊，嗰個老細啊。即係唔係講話嗰個咩啊？滔滔。肥滔啊！冇腰嘅。摔角手嚟啊！啲摔角手係咁身。收身肉啊！曱甴啊！嗰啲曱甴啊！日本嗰啲摔角手記得交翻先啊！總之瞓覺熄晒啦，我就係瞓覺趴晒啦，係生晒最好瞓覺。係咁嚟咁笑。聽日先收錢啦。係，聽日收錢啊？今日中晒啊嘛，聽日先收。哦，你今日中嘅。好多人㗎，一路收一路賭一路食，好鬼多人㗎，唔好就係。收錢冇限幾時攞嘅嗬？60日啊，2個月之內啊，你60都唔攞啊！你2個月你唔攞啊！你傻啊！傻啊！唔攞3日我諗你都攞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嗰張飛啊，係60日啊。哦，真係發現。過咗60日咧，你就一定要去馬會總行攞。哦。灣仔，即係六合彩都係㗎啦。你收40蚊都係㗎啦，唔理啦，你過咗60日就。咁啊啱嘅。要翻總行啊，即係出頭獎嗰度攞啊，一定要喺嗰度攞啊！咁啊係，唔規定。過咗2個月就。唔規定。上次沙士啊，個幾月啊，哇中鬼咗，又冇得去賭冇得食喎，又馬會唔開得喎。哇！佢一話開，好在用限期到，即刻嗱就走去黃大仙嗰度收錢。哇！收幾錢啊？屌收嗰200零蚊啫喎，就係都話買咗中咗，仆街沙士全部封晒，全部鎖死晒咯。200零蚊都好啊。咪袋住張飛咯，袋到攞咯。你如果一過咗就唔得啦，又要走去灣仔嗰度攞埋。你買幾多？咩啊？唔係我話你買。我買10蚊條飛嘅啫嘛。六合彩都係10蚊。你估我買好多咩？好似人哋咁樣100蚊一條。係啊，我都好正嘅。我話追賭過關，又自己刨爛頭嗰隻。阿哥嗰啲好正啊，買呢幾10蚊20幾啊，咁佢就中咗啦嘛，佢唔買，咁買幾？我就買定嘅。好似今日咁樣，我朝頭早買定晒，我唔買㗎啦。唔會坐喺度咁賭。係啊，有啲人係啊。坐喺度賭咪好似澳門咁咯。澳門坐緊啦，坐喺度咪坐喺度咪轉走咪屎咯，一路賭啦，一路賭咯。實輸緊啊！我買咗就輸晒就輸晒，贏就贏咁樣。所以嗰日嗰啲飛有幾張收錢，唔收住。有未啊？大表夜好啊，行啊！哦，好啦，好啦。9點半啊，夜啦。2條2300啊，今日幾傻啊！幫帶你嗰度搭車。1條2300啊，幾千銀，1條2300幾百蚊。阿表俾個電話你喎。你攞去俾人整啊！帶翻去先啦。要翻俾阿佬整咗先講啦。乜都得啦，你哋搞掂。俾咗你個袋啊！啲話事佢都唔用得啦。唔係喂，你試下用條電話線試下得唔得？咁得啊！係啊，試咗睇下得唔得先。得你就攞。因為我嗰條電話線咧就鬆鬆地我。攞份報紙嚟啊！喺度啊！裝晒對晒啊！嗱呢度全部。嚇！我搞好記性啦。呢度乜都裝好晒㗎啦。唔好記性，我點收數啊？呢啲係咪報紙咯？同埋呢袋啊喂。一齊㗎啦已經，唉你哋點樣攞都唔我理啊！大陸個銀行密碼記得12593啊，但係咧密碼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阿權哥都唔記得啊，乜都唔記得咗。自己個姓都唔記得。唉呀，我都記死嘅係啊。冇法子啊！你有嘢做，你要逼住你記住啊嘛！你唔做嘢唔使記啊。
阿大表同你拎架車啦。呢條你開入去。呢抌啊得係啊。擠晒門口啊，已經搞掂佢啦，嗰個垃圾桶你擠落我擠翻啊。我抌先。得我啦。你出去抌啊！我絕對係先。好啦。你攞埋垃圾桶出嚟。你咪着我嗰對咩？啱隻咩下上嚟嗰對啊？唔係佢着拖鞋拖啊！你又咪着咗你對鞋都啱嚟。佢不嬲都着我嗰對鞋係咪着咗佢對鞋？你着36啫喎。打埋對。係啊，行出去落2級樓梯都要着靚嘢咩？行啦，行得。我想着呢對，不過唔俾添嘛。係。我着呢對仲好啊！走啦，多謝善哥嚇。多謝多謝晒。你哋幫手攞嘢啊！啊嗱，咩啊？你都話你識咗呢個。一個你識咗呢個。你都話蛋蛋。誒，仲有嗰個。蛋蛋。拍咗呢個盒。蛋蛋。攞埋嗰袋。蛋蛋。即係冇晒你有電話。識咗呢個盒。蛋蛋。